呢度就係玩水啦，好多人喺度玩喎。數下畫面有幾多個人？哇！數到數到，跟住咧，哇！睇住啊你哋！見到咧嗰度咧出水啊，噴水落嚟嘅。然後數唔數到有幾多個人啊？呢度又係玩水喎，又數唔數到有幾多個人？呢度係爬龍舟啦，嚟睇下呢個龍舟上面又有幾多個人？仲有一陣，繼續爬，加油！繼續爬，繼續爬，繼續爬，唔要放棄。爬龍舟要跟拍子嘅，要跟節奏嘅，要快，但係又要跟住，唔可以自己偷快偷慢，因為成架船就喐唔到啦。人叫咩你就要做咩，跟住呢度啦，轉場，好，呢度咧又係繼續爬，繼續爬，快啲啊！爬到去嗰個森林度，爬到去嗰個森林嘅位度，記住喎，唔好撞船喎，睇下有冇撞船。冇撞船就啱啦。又冇撞船。暈啊！繼續爬，繼續爬，唔好放啊！繼續，繼續，繼續。哇！前面嗰個係我喺度爬緊。你 BB 獎你啊龍龍？揀過啊嘛大佬啊！呢支係 BB 獎嚟嘅。要轉隻手龍龍。爸爸幫我嘅，自己爬。如果唔爬咧，你咧就會覺得咧搖嚟搖去啦。如果加速嘅時候，加速嘅時候就要爬，爬得快，爬人都要快。好，繼續爬，繼續爬，睇下爸爸嘅用力，繼續爬，我繼續喺度爬。你個上手揸得唔啱。後邊就係我哋去嘅地方，我哋之後睇相就會知道㗎啦。呢度繼續爬，繼續爬。我哋而家返學，你見到後邊嗰啲樓就係馬鞍山。繼續爬，點解我會攞咗水殼過嚟嘅？阿毛喺度撥水嘅，佢係咪喺度踩車啊？諗住成架船都停。哇！繼續爬，繼續爬，爬到去呢度，繼續爬，就嚟到㗎啦，已經到啦。哇！有個人跳起身嘅，呢度影相，又係嗰個森林。哇！呢度係一個水池，但係唔知呢隻手呢度就係食嘢一張大合照。我哋呢度咧就咧細佬浮緊嘅，細佬爸爸。我細佬坐咗喺度，有個頭嘅，我嚟㗎呢個，
我哋喺度挖緊一條窿，最後都係俾水淹沒咗。咁多貝殼嘅好靚啊！哇，仲多呢度呢，我哋喺度執貝殼，就係我提及嗰個嘅森林啦。我哋攞咗啲水殼嚟添，燒麵包，玩水，跟住就最後一個玩水完啦，咁就拜拜。